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陳生 Felix，咁我而家咧就喺安華苑，咁安華咧都派咗樓都差唔多有2個星期噶啦，咁而家咧就嚟睇下單位嘅進度同埋睇下裏邊嘅環境係點樣。嗱，咁而家呢個安華咧今次有進步啦，咁佢4隻翼就用咗4隻唔同顏色嚟區分。好啦，嗱入到嚟單位裏邊，咁而家呢個大單位，咁啊拆嘢拆晒㗎啦，廚房瓷磚保留唔拆，咁啊做咗水喉嘅，咁呢啲界爛咗呢啲，遲啲就會補翻。咁個廁所，廁所都拆晒㗎啦，連個頂嗰啲位都拆晒，鏟晒灰㗎啦。煤氣喉、升高亦都改咗，跟住個水龍頭改翻去中間位，亦都改埋。嗱，見到呢啲排山啊，呢啲今次呢一間屋啲排山好鬼渣啊！全部清拆嗰陣時已經爛晒。好啦，再睇下呢埲牆，哇嚇死人啊！呢埲牆係足足1尺啊，超誇張啊！嗱，咁另外電箱隔離廚房呢個門口位呢一條大震，呢一條震又係成尺闊啊，真係誇張。嗱，另外喺個雪櫃後邊係冇原裝電掣，要自己新加嘅呢個原裝係冇電掣嘅雪櫃杯。好啦，嗱再睇下其他位置。嗱，呢個大房呢度又係全部震呢柱呢，全部都係1尺闊嘅，1尺闊嘅好誇張啊！呢條震都係1尺闊，好犀利啊！嗱，你睇背脊呢啲位，背脊呢啲排山呢，未試過咁差嘅呢啲排山窿，全部清拆就全部甩晒出嚟，全部甩晒出嚟，好誇張啊！嗱，點解話外牆成日會揾唔到源頭漏水呢？嗱，其實就係呢啲排山窿啊！嗱，呢啲排山窿啊，好差啊！全部外牆都係有排山窿嘅，你睇呢啲一個個補呢啲窿呢，其實全部都係排山窿嚟嘅。點解話即係喺啲靠窗位置揾唔到漏水源頭？其實就係呢啲排山窿落入嚟嘅，因為你睇到啦，佢哋補得係好馬虎㗎，絕對好馬虎㗎。好啦，嗱，依家我哋灰係鏟晒啦，鏟到乾乾淨淨。咁而家廁所後邊呢一幅牆就會砌磚。嗱，砌磚呢，砌磚之前我都打晒釘㗎啦。咁另外呢，打晒釘都唔夠啊，因為呢啲石屎到時砌磚英泥沙呢，其實都係黐唔實嘅，都係會裂嘅，所以呢，都要打花佢，盡量打花佢，希望黐實少少。OK，我再睇之後嘅步驟啦。